琴日咧就係26號啦 ，Boxing Day。咁咧我就夜晚黑同女女咧去搭呢個公共交通工具，係隻船嚟嘅，叫做 City 乜嘢 ？City Cat 啊！咁我哋一路就遊船河喺度。嗱，跟住呢度咧就係佢哋嘅夜市，裏邊咧有好多海鮮食嘅，係熟食嘅市場嚟嘅。咁咧係好大嘅，我係好中意去呢一度嘅。每一次嚟Brisbane 咧，都係去呢個 East Street North Shore。咁呢度咧，你亦都見到啦，有好多私家嘅遊艇喺度，佢哋自己喺船上面開 party 嘅。咁沿途都不斷有呢啲嘅船嘅，其實。嗱，呢度咧，我特登影張咁嘅相，就係想表達咧，其實呢度嘅天俾你感覺咧，佢好低嘅，好似你舉手就可以可捉嘅咁嘅感覺。咁呢度咧，你見到好遠處嗰個好光嘅地方，其實佢係碼頭嚟嘅。碼頭嘅後邊咧就係民居嚟嘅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呢架船咧就準備埋站噶啦，呢個就係碼頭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同妹妹咧就到達咗呢一個故事橋啦。呢個故事橋係好出名嘅，上面亦都好多好出名嘅餐廳喺度嘅。呢個故事橋咧，相當於我哋嘅青馬大橋差唔多咁大嘅。佢上面嗰個尖尖係好高好高嘅，同青馬大橋差唔多個 size。我哋近睇先感覺到，因為咧而家鏡頭影咧。你感覺好似冇咁高，其實係好高好高嘅。咁咧喺橋嘅下邊咧，即係話一條橫線，就係紅燈綠燈嗰度咧就係行車噶啦。咁其實咧佢上面嗰條橫線咧燈飾咧，即係綠色紅色燈飾係山形嘅，兩座山形咁樣嘅兩端嗬。咁嗰個其實係可以行人嘅，人一路行上去。跟住再行落嚟，跟住再行上去咁樣。咁咧你就想像你青馬大橋嗰個嘅即係圓咕碌嗰個圓通咧，係可以行上去，但係呢個係露天嘅。咁咧你一路行上去係好高好高，畏高嗰啲人係冇得行上去，即係好驚噶嘛。咁所以咧你想玩呢個遊戲咧，你係要 book 嘅，係提早去 book， 然之後先至開放俾你行。同埋咧，你行咧要着佢哋嗰啲衫嘅，係特別嗰啲，即係類似行山嗰啲攀山嗰啲衫，同埋都要有教練去帶你哋去行咁樣，即係佢識得安全啊嘛。而呢度咧就係佢哋嘅城市嘅中心區啦，咁。你見到比較多啲嘅高樓啦，咁同埋佢哋嗰啲教堂啊，同埋嗰啲政府機構啊，全部都喺呢度。因為咧再遠一啲嘅民居咧，其實冇咁高嘅高樓㗎，全部都係2層㗎。
即係好似別墅式嘅。咁但係咧市中心咧亦都有住宅咧係高樓大廈搭 lift 嘅。咁所以咧喺市中心咁樣嘅樓裏邊住咧就比較貴啲嘅。呢座橋咧，其實喺呢個城市咧有好多座類似咁樣嘅橋，佢哋將呢種橋咧裝扮得各式各樣嘅，好靚嘅，好似呢個其中一種顏色啦咁樣可以搭配。而咧呢個城市最大嘅特點就係非常之多橋。呢度咧就係啱啱過咗故事橋，你見到咧右手邊有少少影喺故事橋嗰個頂嗰度。前面嗰個黑色嘅打斜嘅尖尖樓咧，嗰度咧就係 City 啦，就係最市中心嚟㗎啦。呢個就係 City 嘅碼頭啦，就喺呢度埋站嘅。而呢個矮矮肥肥嘅呢一個建築物咧，佢係一間高級嘅酒店嚟嘅。嗱，呢一個橋咧又係一種形式嘅橋啦，咁啊。嗱，我哋行近咗呢一個高級酒店，就係咁樣啦。而咧喺呢個高級酒店嘅頂樓，即係個圓圈嗰度咧，白色燈光圓圈嗰度咧，係每晚咧聖誕節係放煙花嘅。依家係唔係嗰個鐘數，所以你見唔到。咁前面呢一個圓谷碌咧，就係摩天輪啦，就係又係同香港嗰個一樣差唔多咁啊。好多人都喺度搭摩天輪啦，有假日嘅時候，呢個又係一種橋啦。就係咁，好啦，我要落站啦。